炎炎夏日，梗係要飲翻一個冰涼嘅啤酒先可以解渴啦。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躺平日記，我 Kate， 一個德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咁好耐之前呢，我就有一條喺德國呢個旅行嘅 vlog 啦。咁咧留言咧就有觀眾問我有冇一啲德國嘅酒可以推介啦。咁咧因為我當時咧其實都係啱啱到，咁所以咧我係對於德國嘅啤酒係冇咩研究嘅。咁經過咗差不多1年之後咧，咁我亦都有去咗德國嘅唔同地方啦。我亦都有去過呢個慕尼黑嘅啤酒節啦，都有一啲經驗啦，有一啲心得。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德國嘅啤酒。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就睇埋落去啦。咁我哋即刻開始。咁眾所周知咧，德國咧就係呢個啤酒大國啦。喺呢個假日嘅時候咧，德國人咧其實一日3餐咧佢都可以係配搭呢個啤酒嘅，同埋佢哋嘅種類咧亦都係好多啦，唔同嘅地區啦，同埋唔同嘅啤酒廠咧，佢哋釀出嚟嘅啤酒咧亦都有唔同嘅風味。而大家嚟到德國旅遊最常見嘅飲品咧，就通常就會有5種嘅，分別咧就係 Pilz 就係皮爾森啤酒。Radler 就係檸檬啤酒 Helles 就係淡啤酒 Dunkel 就係黑啤啦，同埋佢哋嘅 Weizenbier 白啤酒，又或者再叫做小麥啤酒。咁呢5種咧就係你去唔同嘅餐廳啦，或者去唔同嘅酒館咧，通常係都會嗌得到嘅飲品。咁另外咧有一種咧就唔太出名，唔係成日地方都有嘅，而我自己都幾中意飲嘅就係 Cola Beer 啦。咁我之後咧亦都會再講嘅，我就從呢個比較入門嘅啤酒講起啦。啤酒咧可能大家對於啤酒嘅認知就係好苦，小麥味道好重啦。咁如果你話你係唔中意苦味啦，但係又想試下德國嘅啤酒嘅話咧，就可以試下呢一款嘅啤酒咧，就叫做 Radler。咁佢中文名稱咧就叫做檸檬啤酒。咁佢咧就係一種混合嘅啤酒嚟噶啦。通常咧就係會係將淡啤酒啦，亦都可能會有黑啤，同埋呢個檸檬汽水或者係檸檬汁溝埋一齊。而我而家手上飲緊嘅咧，佢亦都係呢個 Radler。咁佢亦都會有好多檸檬嘅logo喺上面，都係最中意嘅一個啤酒啦。因為佢個味道咧係完全唔苦啦，而且係好甜嘅，好重嘅檸檬味，溝埋咗呢個檸檬汽水之後咧，成個味道咧就好 fresh， 好甜，更加平衡啦，亦都會更加容易去入口嘅。再加上咧佢係溝淡咗呢個檸檬嘅汽水啦，咁佢嘅酒精濃度咧亦都會淡咗好多，亦都會冇咁容易醉啦。咁如果你啱啱到德國啦，你係冇對於啤酒冇咩研究，你又可能晏晝想飲少少啤酒，但係你又唔想咁容易醉嘅話咧，咁呢個 Radler 亦都係一個推薦嘅款項啦。我亦都係平時係好中意飲嘅。咁除此之外咧，佢亦都係有好多種唔同嘅牌子啦。咁我自己通常去超市買嘅咧，我就會買呢個 Krombacher 嘅牌子，或者係呢一款啦 Warsteiner 嘅一個牌子啦。咁佢亦都係德國嘅啤酒牌子入邊咧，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呢兩款咧都係味道偏甜啦，一飲落去就好似飲緊檸檬汽水嘅味道，而且再有少少淡嘅小麥香味。重點咧就係佢呢款啤酒咧，通常都係好平嘅，通常可能500ml 都係喺超市買咧1歐都唔使。應該我買呢個咧好似係0.7歐啊，兌翻港紙好似就係5蚊到嘅啫，所以亦都係非常之平。如果唔想要檸檬口味嘅話咧，就可以試下 Helles 呢一隻啤酒啦。啤酒花嘅苦味比較少，但係麥芽嘅甜味咧就更加高。或者咧你亦都可以試下 Cola Beer 啦。Cola Beer 亦都係顧名思義就係將可樂啦再同埋呢個啤酒撈埋一齊嘅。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好多地方都有，我都係之前喺一啲餐廳度有見過啦，覺得幾得意，咁就試下飲嘅啫。咁佢嘅味道咧亦都係甜點啲嘅可樂味啦，再加小麥嘅啤酒味道啦。如果你係唔中意苦味嘅話咧，嗌呢兩款咧就啱啱好啦。咁而如果想多啲啤酒味嘅話咧，都可以試下 Pilz， 就係呢個皮爾森啤酒，佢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啤酒種類。咁佢嘅特色咧就係苦得嚟咧，但係就唔會好澀，佢嘅口感清爽啦，而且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解渴嘅。咁而呢個 Pilz 比較出名嘅咧，就應該係呢個 Bitburger 嘅牌子啦。咁而另外一種咧，就想個小麥味再勁啲嘅話咧，都可以試下呢個 Weizenbier， 即係呢個白嘅啤酒或者係小麥啤酒。咁佢就係有呢個好濃烈嘅啤酒花香味啦，但係佢嘅苦味咧亦都會係比較明顯。咁佢嘅特色咧就係佢嘅顏色咧係呢個金黃琥珀色，而且咧佢嘅奶泡咧亦都係好豐富啦，同埋好綿
綿密，個口感咧就會比較順口。咁我之前去 vlog 嘅時候咧，亦都有飲過呢一個嘅啤酒啦。咁佢哋咧就係配埋呢個豬手咧，就非常之夾啦。嗰個小麥嘅香氣咧，係你擺去個鼻度聞咧，你就已經可以聞到好濃烈嘅香味啦。咁最尾一種咧就係我自己咧就唔係太喜歡飲嘅，就係 Dunkel 咧就係解黑啤咧，佢就係比較偏苦偏澀，同埋佢嘅顏色咧亦都係比較深色，係類似係深紅色去到黑色。咁由於佢係經過呢個烘焙嘅麥芽去釀造啦，所以佢嘅顏色咧係會偏深色嘅。咁味道咧亦都係好重嘅麥香味。咁我之前去呢個 Heidelberg 嘅 vlog 咧，咁我亦都係有飲過佢哋嘅黑啤啦。咁個黑啤咧就係比較偏苦啦，同埋佢係有少少鹹嘅味道喺度嘅。咁但係如果你飲得多咗咧，你會酒味、個麥味咧就會慢慢咁出嚟，佢係會喺你嘅口腔入邊留好耐。同埋咧佢亦都係比較容易醉啦，可能飲一細支咧，你就已經覺得哇好唔掂啦已經。我之前去慕尼黑嘅皇家啤酒屋咧，佢哋嗰個黑啤咧亦都係好出名嘅，亦都係麥味好勁啦，同埋偏苦。不過佢哋嗰邊嘅黑啤咧，佢就係冇呢個鹹味。咁所以咧，唔同嘅牌子或者唔同嘅酒廠釀出嚟嘅啤酒咧，可能個味道上咧都會有好大嘅分別。咁咧除此之外咧，我亦都有推薦一款我自己幾中意飲嘅德國酒啦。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啤酒嚟嘅，佢就叫做 Alfred Wine， 即係蘋果酒。佢喺德國咧其實都係幾出名嘅，同埋亦都有好多 festival 啦。咁就大家係一齊會去飲呢個蘋果酒嘅。咁佢咧就係顧名思義咧，就係蘋果發酵而成。咁佢個味道咧其實就有啲似係 apple cider 嘅嗰種味，有一啲係會比較酸啦，有一啲地方出嚟嘅係會比較甜嘅。蘋果味係會好重，佢係一種比較都係容易入口嘅酒類啦。不過咧佢嘅壞處咧就係佢係好容易飲醉嘅，即係你係會覺得好甜啊，好好飲啊，越飲越多咧，點解好似好醉咁樣嘅？咁呢個大家咧就要注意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特別節日會飲噶啦，就係呢個 Glühwein 啦，叫做熱酒啊。嗱，咁你喺聖誕市集咧其實都會成日飲到嘅。咁唔同嘅攤檔咧，佢哋都會有自己嘅配方啦。咁試下佢哋嘅啤酒，咁佢哋亦都有好多種係呢個叫做 Hefeweizen-Dunkel 嘅酒啦。咁佢就小麥啤酒啦，再混合呢個黑啤嘅，又或者係呢個 Alfred Weisshorle 將呢個蘋果酒啦，再溝一啲嘅水。德國亦都幾常見嘅就係呢個 alcohol free 嘅一個啤酒啦。咁佢就係有啤酒味，但係佢咧就係冇酒精成分嘅。咁喺德國咧亦都係越嚟越普遍。咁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一定係檸檬啤酒啦，其次咧就係 Cola Beer 啦，跟住咧就係呢個 Alfred Wine， 跟住先至再到呢個 Pilsner、Heller 啦、Weizen Beer 啦，最尾先至係再到 Dunkel。因為我試過嘅啤酒牌子咧就唔係好多，同埋有好多都係喺餐廳度試啦。咁個餐廳咧好多啤酒咧有機會都係自己去溝出嚟噶啦，咁佢亦都未必會喺 menu 度寫嘅。咁所以咧我自己 so far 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 Krombacher 啦，佢呢個牌子亦都係 supermarket 賣得最好嘅一個牌子嚟嘅。第二咧就係呢個我飲緊嘅呢個 Warsteiner 啦，咁第三咧就係呢個 Bitburger 啦，咁最尾咧就係呢個皇家啤酒屋嘅啤酒。咁呢個就係一啲比較大眾熟悉嘅牌子。咁除咗之外咧，啤酒嘅話咧，佢德國人咧對於呢個啤酒杯咧都係好講究嘅。咁咧大家去精品店嘅時候咧，亦都會有一種比較傳統嘅酒杯買啦。咁佢就係叫做 Stein 啦，或者叫做 Bierstein。佢嘅原材料咧就係通常係石頭啦，或者係陶瓷。咁佢嘅特色咧就係佢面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雕塑啦，同埋唔同嘅畫嘅。咁呢啲咧就係以前喺中世紀德國好流行用嚟飲啤酒一個器皿。咁但係咧而家咧就比較係收藏嘅仲比較多。我之前去過精品店咧，如果你係要個靚嘅咧，起碼都要40-50歐，仲要可能佢係會好容易跌爛啦。咁而第二種咧就係常見嘅就係呢個好大嘅嗰啲啤酒杯嗰啲麥啦。大家喺慕尼黑啤酒節咧就會見到嗰啲侍應啦，咁佢就會咁樣攞一大抽，然之後咧就咁樣俾個客人嘅。而家比較常見嘅一個啤酒杯啦，咁你會見到佢個外壁咧係好厚嘅玻璃啦，佢就係防止呢個啤酒咧降溫降得太快。咁同時咧佢亦都係有唔同嘅節日啦，佢哋亦都會有唔同嘅啤酒杯特別版，例如慕尼黑嘅啤酒節特別版啦，都可以去到佢哋嗰度個帳篷度買佢哋嘅特別啤酒杯啦，又或者佢係會有普通嘅啤酒杯啦。咁而另外一種咧就係呢個靴型嘅啤酒杯啦，咁佢咧就主要係喺呢個精品店通常都係比較常見。咁但係你
喺餐廳咧，佢通常都係唔會俾呢隻杯你嘅。佢咧就係唔係用嚟普通飲啤酒嘅，通常就會用嚟係做一個酒 game 嘅懲罰啦，或者係一個 challenge。原因咧就因為你喝型嗰個啤酒杯前面嗰個位咧，其實係突出嚟嘅。咁你飲嘅時候咧就好小心。咁如果你嗰個杯入邊嘅壓力咧唔平衡嘅話咧，咁你飲下嘅時候咧，佢就會突然間倒晒出嚟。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類似係懲罰或者係遊戲咁樣嘅啤酒方式啦。咁另外咧佢亦都係有一種叫 Wise Beer Glass 啦，就係專門為呢個白啤酒或者係小麥啤酒而設嘅。杯身咧佢就係上闊，跟住下窄，佢就有一個彎形咁樣嘅。咁點解會咁樣設計咧？係因為佢係有呢個科學嘅根據啦。咁而根據網上咧就係話要令到二氧化碳嘅碳氣泡咧需要更加多嘅時間去上升啦。咁咧就可以令到呢個小麥啤酒咧可以喺呢個酒杯度咧就會更加長時間嘅 keep 住欣賞到呢個金黃色嘅氣泡慢慢升上嚟，咁就有一個好治癒嘅感覺啦。咁或者咧佢亦都會有一啲品酒嘅杯嘅。咁我咧就係呢個海德堡嘅飲呢個東泉嘅即係黑啤酒嘅時候咧，咁佢亦都有俾到呢一個品酒嘅杯我啦。咁佢嗰個杯咧佢係有個圓潤嘅形狀啦，咁就係可以令到嗰個酒嘅香味咧就可以釋放啦。大家可能飲啤酒嘅時候咧，佢 menu 咧佢除咗會寫句係有幾多嘅酒精度數之外咧，亦都會有一個嘅度數嘅。咁佢就唔係酒精嘅單位啦。咁嗰樣咧就叫做 Stammwisser 啦。咁簡單嚟講咧就係呢個麥汁嘅濃度啦。喺呢個釀製呢個啤酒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定期去檢測麥汁嘅濃度啦。咁就可以大概推測出究竟呢個啤酒出到嚟咧，佢嘅麥芽嘅甜味啦，嗰個味道係幾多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用呢個嚟作為一個參考啦。就係如果你想要麥味比較重嘅，咁你就可以揀度數比較高嘅啦。唔中意咁重嘅麥味咧，咁你就可以揀度數比較低噶啦。飲酒嘅時候咧，佢其實德國人咧就嗌呢個 Prost 去代替呢個 Cheers 嘅。咁除咗啱啱嗰個 Oktoberfest 大家都會瘋狂飲啤酒之外咧，佢亦都會有一啲叫做 Biergarten 就係啤酒花園。咁就係亦都係有一啲植物啦，同埋係大家可以暢快咁去飲啤酒。咁亦都係大家可能 weekend 嘅時候好中意去嘅地方。佢亦都會有 Wine Fest， 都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葡萄酒啊，同埋我啱先講到嘅 Alfred Wine 啦。咁今集嘅躺平日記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啱啱以上講到嘅咧排名啊等等咧，純粹就係我自己一啲個人意見啦。咁我自己咧就係中意飲一啲比較甜嘅啤酒多。就算係同一種嘅啤酒咧，唔同牌子或者酒廠釀造嘅味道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咁我咧因為我喺德國留咗1年啦，試到嘅啤酒咧其實都係好有限嘅。咁如果大家都有啲乜嘢係推介覺得好飲嘅啤酒牌子或者係啤酒嘅種類咧，亦都可以留言同翻我講啦。咁我之前咧亦都有出到唔同嘅影片啦，去講解呢個德國嘅 working holiday 或者德國嘅旅遊文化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睇下。或者我之後咧亦都會出一啲可能國文化或者德國美食嘅影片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啦，或者覺得幫到你嘅話咧，亦可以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拜拜。